今日我哋嘉賓咧請嚟有莊志雄 Louis 喺度嘅 ，Louis 你好。Hello Mavis 你好，大家好。嗱，我哋大家好關注嘅特朗普全球關稅嘅內容咧，好快就會揭盅啦。呢兩日咧，美股可以反覆靠穩到嘅，呢一輪嘅美股調整係咪都調得七七八八咧？今日詳細同 Louis 一齊分析下。嗱，Louis 我哋見到其實美股呢兩日咧都真係好似坐過山車咁，先跌後回穩啦。尤其講緊星期一早段跌得都幾急下，一度跌過成1.6%，不過收市都可以做到微微倒升嘅。呢個信號根據你哋嘅分析係咪都幾罕見嘅咧？大家下一個會問嘅問題就係喺呢一啲位去撈底，直播率又有幾高咧 ，Louis？呢個信號係好罕見嘅。咁啊，講緊過去30幾年嚟咧，呢個信號只係出現過17次嘅啫。咁個信號係乜嘢咧？就係話呢個標普500指數創6個月新低嘅時候咧，當日咧最差係跌超過1.5%，但係收市係倒升嘅。咁呢種咁嘅即係叫做反轉啦嚇，呢種咁嘅反轉嘅 signal 咧，喺星期一美股交易時段嘅時候出過嚟嘅嚇。咁你見到跟住就琴日都繼續反彈啦嚇。咁你見到就對上一次出現呢個信號咧，就其實係2022年個跌市嗰陣時嚇。咁如果大家記得咧，當時標普500指數咧就由高位係跌咗27%嘅嚇。咁就即係所謂即係傳統話跌2成嗰種熊市嘅定義咧，係符合咗嘅當時嚇。咁當時2022年嘅時候又出過3次嘅，雖然唔好意思，出過4次嘅。2022年出過4次，即係呢17次入邊咧有4次喺2022年出現嘅。咁就嗰次頭嗰3次咧都唔得嘅，即係太早搏反彈都係唔得嘅。第4次出現嘅時候咧就係見底嚟嘅。即係喺第四季2022年第四季出嗰次就真㗎啦，咁就得㗎啦。咁我哋睇翻個統計啦，咁過去17次，咁其實過去17次，如果見到呢個signal就買入去搏佢回升咧，即係唔好話個搏反彈啦，反彈就冇所謂嘅，即係你今個禮拜可能繼續彈都得嘅嚇，因為有超賣反彈嘅情況㗎。咁但係你搏佢回升，即係睇1個月、2個月、3個月即係睇長少少、中長少少，即係中線少少啦，唔好，因為一般散戶都唔會話即係轉身得咁快噶嘛。咁我哋睇中線少少嚇。咁你發覺咧，呢17次入邊咧，其實你講緊咧其實得6次啊。如果1個月係會升嘅啫，6次1個月會升，6次2個月會升，咁就有7次就3個月會升咯。咁但係問題係乜嘢咧？問題係咧，輸起上嚟可以輸得好金㗎喎。咁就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如果即係嗰11次啦，而家講緊17次入邊有11次係輸㗎嘛。嗰11次輸得最勁嘅時候咧，喺1個月咧輸9.6%，2個月輸得最勁嘅時候輸10.7%，3個月輸得最勁嘅時候輸12.5%。呢個講緊標普500指數嘅表現啦嚇。咁但係反而俾你博中咗嚇，即係話。有大約35%機會博中1個月升啦，咁但係升得最多都係4.3，2個月博中咧升得最多係5.5，咁3個月博中咧升得最多咧係6.9。咁你見到咧輸嗰個輸面同贏面就已經唔係咁吸引啦，係咪？因為講緊3-4成係贏面啊嘛。咁而且咧就係話俾你博中咧，就贏得。較俾你博唔到輸嗰個比例咧，係差唔多1倍嘅喎嚇，即係好似1個月你博得中，你升4.3係最多，但係博唔中咧，輸得好金嗰次咧就輸9.6嘅喎，咁所以呢個係大家要留意嘅地方咯。股市漁夫莊博嘅首本著作《捕魚投資學》已於各大書店發售，如果想優先閱讀，可以 scan 以下 QR code 或者到影片嘅下方以連結免費索取。如果即係大家齋係睇個信號去到搏反彈，就未必勝算咁高啦。頭先根據 Louis 嘅分析，但係如果股市真係要轉好，要配合嘅可能就係要聯儲局有行動啦，肯做嘢啦。嗱，不過即係包括減息啦，但係市場都估緊其實5月份都未會咁快再減息㗎啦。而特別講到即係寬鬆政策上面更加就冇咁快啦。高盛估緊最快即係2026年先至有 QE 啦。其實呢方面即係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嘅聯儲局嘅行動，對於一啲即係科技股啦，佢哋嘅表現嚟講個影響又有幾大嘅咧？嗱，咁我哋睇翻咧，而家其實利率期貨咧就應該係講緊有時2成，有時3成咧，話5月會減息嘅。咁即係唔減啦，即係市場預期係5月唔會減嘅。
咁但係我覺得而家美國經濟已經爛緊出嚟嘅咯喎，即係唔得嘅咯喎已經嚇。咁啲嘢係開始浮現嘅咯喎。咁其實5月係要減息嘅，我覺得。咁如果好似高盛咁估咧，繼續係收緊水嚇，即係意思係嗰個縮緊表嘅話咧，仲要縮到第3季先完咧，去到明年嘅第1季先做 QE 咧，咁就太慢咯。我覺得聯儲局。咁當然佢之後如果個經濟差得好緊要嚇，或者股市跌得好緊要，佢可能突然間提早嘅會放水嘅。咁但係我諗我哋要聽到佢哋改口風先咯。而家聯儲局係完全未改口風嘅。咁最近啲委員出嚟去講嘢嘅時候咧，你聽到佢哋都係好鷹派嘅，都係講關即係個通脹嘅問題嘅嚇。咁通脹係有回升嘅跡象嘅。咁所以佢哋而家暫時都係睇住個通脹個比重大啲咯。咁另一個因素你就要見到特朗普係突然間變得改口啦嚇，即係佢唔會好似而家咁樣嚇，即係話之前我哋聽到佢講啦，即係佢唔會好理個股市嘅表現，起碼佢唔可以講呢啲嘢先啦嚇。咁我諗我哋要見到呢啲即係咁重要嘅轉向先啦嚇。咁但係未見到呢啲轉向之前咧，其實今次究竟可以回幾多咧？尤其是嗰啲嗰個叫做七雄啦嚇。咁科技七雄美國嘅，咁你見到今次最多嘅時候係跌咗，平均係跌咗25%嘅嚇。咁如果你係標普500指數咧，就仲跌得多過標普500指數嘅，因為今次標普500指數平均係跌咗19%。咁你見到咧，即係最優質嗰啲公司咧，仲跌得多啲嘅，跌咗25%嘅。咁如果我哋參考翻啦，上一次跌下聯儲局肯轉軚就係2018年嘅。咁嗰次平均咧就係七雄係跌咗30%嘅，咁今次就叫做接近啦。咁但係而家係完全聽唔到聯儲局轉軚喎嚇，嗰次係聯儲局走出嚟講話轉軚咧，就先至回升到嘅嚇。咁今次未聽到啦嚇。咁如果聯儲局唔肯轉軚 ，keep 住係一個比較緊嘅政策咧，就數翻係2022年啦。咁2022年嗰陣時咧，標普500指數係跌咗27%最多，由高位計。咁但係你見到七雄咧，喺嗰次咧，平均呢7隻咧，平均係跌咗50%咁滯嘅喎嚇。咁所以唔好諗住優質嘅咧，喺呢啲情況係會跌得少啲咯。其實我哋過去2次嘅經驗咧，優質嗰啲係跌得多過指數嘅嚇。聯儲局唔做嘢對啲優質股嚟講一個傷害都幾深下嘅。頭先根據 Louis 嘅分析，不如進一步同大家從個市盈率去睇一睇啊！嗱，如果有埋經濟衰退呢一個因素在內啦，大家就會睇個市盈率，就係睇個 CAPE 啦。嗱，但係我哋而家望住個 CAPE 講緊標誌嚟講，都仲有成30幾倍，但係對比翻其實個預測市盈率得20幾倍，用個預測市盈率去睇，其實係咪已經唔係咁合適咧？我覺得唔合適㗎，因為而家有經濟衰退風險啊嘛。咁你睇翻咧，嗱好多時啲人就係睇乜嘢咧？用預測市盈率嚟睇嗰個叫做預測嘅 PE 啦，即係 forward PE 啦。咁而好多人而家講就話，只會睇 forward PE 嘅啫，唔會睇歷史 PE 嘅咁樣嚇。咁而家就話其實標普500指數個 forward PE 都跌到低過20啦，曾經嚇。咁所以都係開始吸引㗎啦。咁但係問題係而家啲大行咧係得幾間大行咧係開始調低即係嗰個增長嘅。咁但係啲大行咧，佢哋通常喺經濟衰退前後啦嚇，咁佢哋咧就冇咁快反應嘅。咁要見到個股價大跌咧，佢哋先至會有反應去即係大幅調低嘅。咁所以我哋睇市盈率咧，就喺啲咁嘅情況咧，我哋就應該係睇咧經週期調整嘅市盈率嚟嘅。咁經週期調整市盈率咧，就佢就唔會因為嗰啲預測咧係發嚟發去咧，係影響佢嗰個即係可以參考嘅價值嘅嚇。咁你見到其實而家我哋雖然係跌咗啲落嚟啦，咁但係你見到標普500指數嗰個經週期調整市盈率咧，都仲係講緊30幾倍嘅喎。咁30幾倍咧係講緊係歷史上係即係第三季即係第三旺季嘅水平嚟嘅嚇。咁變咗其實如果真係有經濟衰退嘅時候咧，呢一個即係估值咧係支撐唔到嘅喎嚇。咁起碼你見到啦，上一次2022年嗰次咧都要跌到25倍到啦嚇。咁你諗下35倍跌到25倍，咁仲有啲空間嘅喎，其實係咪？咁更加唔好講，即係有時跌起上嚟冇譜嘅嚇，跌翻落10幾倍都得嘅喎嚇。
咁所以呢個大家要留意嘅地方咯，因為而家你見到呢啲大行佢哋嗰個即係預測嗰個每股盈利咧係未係好明顯下調嘅。咁我哋上一次嘅例子就係2022年啦。咁呢個標普500指數咧，佢哋初時啊喺個高位嘅時候咧，即係股市指數喺高位嘅時候咧，佢哋估咧係每股盈利嘅增長係23%嘅。咁但係當個股市跌咗落嚟嘅時候咧，佢哋就會修正咧，去到話嗰個每股盈利咧係增長即係7%咯嚇。咁所以即係要小心咯。你睇嗰啲forward PE 嚇，forward PE 你係可以睇，不過咧就係喺好穩定嘅時候，經濟係好正常增長嘅時候可以睇咯。咁但係而家去到啲轉角位咧，睇 forward PE 咧嚇，咁就會好唔同嘅有時嚇。頭先 Louis 就講咗美股方面有多唔同嘅風險啦，包括嚟緊個企業盈利預測有機會進一步調低啦。嗱，美股既然唔睇好，港股你就相當之有信心。如果望翻個科指咧，上次調整到講緊0.5至0.618之後就再升過啦。暫時而家仲喺個調整嘅時間入邊，你睇港股同美股最大個分別喺邊度咧？嗱，我諗港股你知道啦，最近呢一次即係上升就係因為 DeepSeek 啦，喺1月嘅時候個消息出咗之後就出現咗第二隻腳上升啦，係咪？咁但係其實舊年三大部委出嚟講嘢嘅時候已經升咗一隻腳㗎啦嘛。咁大家睇翻科指咧，上一次升咧，佢回調嘅時候咧，就回咗呢個即係嗰個黃金比率50至62%嗰個回調嗰個幅度嘅。咁就好似 textbook 咁嘅，即係嚇基本上嚇。咁跟住就回升啦。如果大家記得咧，喺舊年第四季尾嚇，今年1月嘅時候，好多人就話割韭菜㗎嘛，係咪？咁但係其實當時都係一個正常嘅回調嚟嘅，你見到嚇。咁今次呢次升咧，咁今一陣嘅回調咧，就其實都未去到嗰個幅度嘅，即係遠遠未夠50至到62%嘅回調嘅。咁最深嘅回調咧，就大約係講緊係38%左右咯嚇，即係0.382嗰個位咯嚇。咁所以回得深啲都唔出奇嘅，我覺得。咁但係如果美股或者即係嚟緊，我哋美股唔係見到大跌嘅話咧，係好似最近呢啲表現嘅話咧，咁其實港股仍然都係可以睇高一線咯。咁因為嗱，正話我哋聽到啦，美股咧盈利係將會被下調嘅，係咪？估值仲係超高嘅。咁但係你見到咧，最近咧就嗰個係預測係都要下調啦，係咪先？咁而家佢哋就嚟公布業績啦，我哋睇下出咗業績之後會唔會開始下調啦？咁但係而家你睇到即係港股呢邊 MSCI 中國呢一邊咧，佢哋出嗰啲盈利數據咧，就你見到開始咧就由負面轉正面咯嚇。咁之前咧平均嚟講咧都係調低嘅，或者係所謂呢個 beat 唔到啦嚇。咁啊有即係咁，但係最近你見到咧出咗嚟咧係開始係有驚喜嘅，即係原本預計嗰個業績出咗嚟，相對實質嘅業績咧，仲實質出咗嚟咧係仲好咗嘅嚇。咁所以係由負面變正面嘅。咁之前就已經係連續13季係負面嘅，咁啱啱你見到就轉正面。咁而家你都未見到啲大行係調高嗰啲盈利預測嘅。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如果真係 keep 到嘅話咧，咁我哋會見到咧就會調翻轉頭咯，反而港股呢邊或者中港股市呢邊咧係會多咗公司被調高個盈利預測嘅嚇。咁我覺得而家最大嘅變數就係話會唔會美股個表現好差，導致咗有 risk off 嘅情況出現。咁我哋可以及住個美匯指數咯嚇，因為今次咧你見到美匯指數咧個軌跡咧同特朗普第一次當選嘅時候係一致嘅，即係話佢當選咗之後個美匯指數係升啦，但係當佢坐正之後咧，美匯指數係跌啦。咁暫時都係嘅。咁美匯指數跌咧，就其實係幫到新興市場嘅嚇。咁如果而家美匯指數好似而家咁樣上上落落就 OK 嘅，我覺得。咁但係要留意住咩咧？如果萬一美股係個表現差而導致到有 risk off 係嘛，啲人拆倉嘅時候，美匯指數突然間急升咧，咁就會影響翻港股嘅表現咯。咁暫時未見到。明白嘅，今日唔該晒 Louis 同大家分析咗咁多咧，關於美股同中港股市嘅表現。呢節名家給力場，我哋傾到呢度啦。